喂，喂，你而家得唔得閒啊？得嘅，係咯，喺條街度啊而家。真係有啲嘢想同你講，但係你唔好打我，你唔好鬧我。咩啊？你搞咩啊？我好似對你女朋友有少少 feel，係有啲好感喎，即係我好內疚啊我。咩啊？聽唔到啊？啱聽唔到。我話我好似對你女朋友有少少 feel。你認真㗎？係啊，我之前唔敢同你講咯，但係今日忍唔住，係啊，我覺得好內疚啊。咁你身為我一個好嘅朋友，我覺得你有必要知咯。就係你幫我追佢嘅喎。你同佢一齊咗之後，我先對佢有 feel 嘅，即係我幫你追佢嗰陣，我係對佢冇 feel 嘅，即係純粹當佢普通朋友咁對待。但係近排我先發現自己有呢個諗法咯。喂，我想講，佢喺隔離喎，行緊街喎。你唔係話你自己一個喺街度咩？你搞笑認真嘅？做咩？我認真㗎。你有冇開擴音啊頭先？你估下？我聽緊喎。你講咩啊？你唔係真㗎嘛？喂，錯峰。咩啊？你做咩啊？喂，嗱，阿明你唔好講，你唔好同佢講，我哋兩個知道啦。我估唔到佢喺隔離啊，我估唔到佢喺隔離啊。唔係你唔好同佢講嘢住啦，我聽唔到你講咩啊？冇啊，我問佢今晚一齊食飯啫嘛，唔關你事啊。你有幾中意佢啊？你哋會唔會原諒我？你真係仆街冚家鏟嚟！